好啦，咁咧，呢個 parking， 我車泊咗喺度。呢個 parking 咧就係 Old Finch parking lot 啦。咁咧，其實我覺得嗱呢度橋咁樣過去，陣間睇睇。其實咧，我點解會嚟 Old Finch？因為咧，而家係農曆7月啦，啱啱升起。咁啊，車完個仔咁啊，今日就唔使返工，咁啊嚟呢度行下咁樣啦。咁啊，其實咧呢度咧就後生嗰陣時咧，即係講緊16、17歲嗰陣時咧，就成日嚟嘅。咁嚟做咩咧？咁啊嚟，梗係唔係一個人嚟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梗係有男有女咁樣啦。咁啊嚟探險啊嗰啲咯。咁啊話説咧呢度咧呢條橋咧就有一個女仔，咁就嗱呢度有架車呢條橋。咁話説咧呢度咧就有個女仔，咁啊喺佢生日嗰日咧就俾人俾冧咗，俾佢阿媽佢定冧咗啦，總之就咁咧。之後咧就話佢就係呢條橋啊，呢條就話佢呢條橋咧就吊頸，定唔知俾佢阿媽定吊佢阿媽吊頸咁樣，咁就咁啦咁樣。咁啊好多鬼故事開始講起，咁啊話啲人話冇喺呢條橋附近唱生日歌啊，會引佢出嚟㗎咁樣。咁其實我覺得呢條橋係恐怖嘅，即係尤其是夜晚呢度冇街燈咁樣行車係恐怖嘅係得人驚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呢度冇啊嘛，加拿大冇咩呢啲咁嘅生態，咁嘅唔係生態，即係咁嘅設置啦。即係多倫多比較少，咁啊係咯。咁啊嗰陣時成日嚟，咁其實嗰陣時成日嚟咧就好多原因啦。咁啊溝下女啊，咁啊成啊咁啊嗰啲啦。咁嚟咁啊有幾次咧就同一班男仔一班女仔咁樣，咁都有好勇敢咁闖下呢啲咁嘅地方咁樣。呢度我唔落啦呢度，因為今日得一條友啊，費事啦下次同老婆嚟啦咁啊，其實我有好多呢一方面嘅故事講嘅，因為咧我就比較靚仔，咁啊隻眼又得咁啊好容易咧就 feel 到嘅feel 到嘅意思即係感應到有啲嘢喎，唔好行過去咯喎。咁尤其是喺呢度啦，喺香港尤其是香港咧就有一鑊嘢仲大鑊喺長洲嘅，咁啊遲啲先講啦。咁啊哇咁啊係咯講過咩啊？係啊咁啊講到話等我行咗先啊，落去先。咁啊講到話 Old Finch 呢度，咁咧就呢個故事咧就好耐噶啦。咁啊係咯，咁講開有個女仔咁樣，即係呢個係乜冧咗之後咧，就呢條橋其實好靚噶呢度，我覺得冇乜問題咯，係多蚊啲咯，都唔會有咩問題。即係兩睇啦，我覺得你話佢冇咧，我話唔肯定，但係呢啲古仔咧就肯定係聽翻嚟㗎啦，我就聽翻嚟啦。呢度我未講過，但係喺 Old Finch 咧嗰度附近啦，呢度附近有一間屋，
就曾幾何時，我哋一班男仔就我哋就入咗間屋嘅，嗰間屋而家已經拆咗噶啦。咁我陣間去睇一睇啦，或者嗰度已經拆咗，因為嗰度係 Toronto Zoo 嘅地方嚟嘅。咁因為嗰度係 Toronto Zoo 嘅地方，所以咧你一停低架車喺附近夜晚啦，講緊停低架車喺附近咧，咁咧就會有工作人員嚟睇你咩事嘅。咁我哋嗰陣時咧就將架車就停喺一啲人宅嗰度，行過去好近嘅啫。咁但係而家嗰度又拆咗啦，就變咗Toronto Zoo 嘅地方咁樣。起咗嘅層嗰啲咩 administration 嘅 office building 咁樣，但係講緊廿幾年前咧，嗰度唔係咁嘅。咁而家我打航拍機啦，咁飛咗上嚟，咁樣就去睇下嗰陣時我哋去嗰間屋嗰度附近咁咧肯定係呢條路噶啦。咁飛過去睇下先。咁咧就係而家仲見到左手邊咧就係 Toronto Zoo 啦，右手邊咧就係普通民宅嚟嘅。咁呢間屋粉紅色蓋呢間粉紅色蓋粉紅色屋頂啦，紅紅地色屋頂呢間屋咧，就係我哋嗰陣時就停架車喺佢嘅 driveway 嗰度，咁就行過去 Toronto Zoo 嗰度啦。咁我哋就譬如我哋2-3架車啦，就停喺呢間屋個 driveway 啦，就行過去對面。咁唔係呢度呢度呢個停車場呢度咧。咁停車場呢度咧，我諗係大概廿零年前啦，我哋架車停喺度停喺呢度咁樣。咁大概廿零年前啦。咁呢度咧係應該係未起嘅，唔係應該，肯定係未起嘅。咁我就唔肯定係呢一個路口，即係呢一個入去呢個路口定係下一個路口。總言之咧，佢咧就有間屋嘅，即係而家停車場呢個位再入啲呢度，即係佢而家係起咗呢啲3間屋呢度咧，就係有一間屋嘅。咁嗰間屋係點嘅咧？係好舊嘅，又唔似係嗰啲 barn house 嗰啲嘢嚟嘅，佢係間屋嚟嘅。咁但係咧，嗰間屋咧就2層高啦，咁有 basement 嘅。咁個 basement 咧就爛晒㗎啦，即係一入去嗰度就係個門口就已經係望到落 basement 嗰個門口係爛咗㗎啦，即係個 basement 直嘅門口嗰個地下係爛咗㗎啦。咁咧佢又有樓梯可以喺側邊咁樣落但係咧落到去 basement 咧好濕嘅。咁一班人咁樣入去啦，我記得嗰次係應該5-6個人啦睇下風景先啦呢度。咁5-6個人咁落咗去嗰度，有一個 friend 就其中話有個人喺後邊望翻緊我哋，即係屋嘅門口即係我哋6個人咁樣落咗去啦。跟住佢話佢有 friend 有個 friend 就話喺屋嘅門口就有個人望住我哋咁樣但係佢冇出聲，佢好驚，佢冇出聲，佢好明顯係見到一個人嘅。咁落咗去冇嘢嘅，間屋都走啦。咁兜個圈，真係上唔到樓上㗎。以我所知係條樓梯爛咗㗎，條樓梯爛咗上唔到樓上，所以我哋就喺 basement 同埋一入屋嘅有個大咕窿，個地下嘅穿咗個窿，咁就落咗 basement 嘅。即係你唔帶電筒，日頭都好啦。其實我哋係夜晚去㗎，就算你日頭去咧，你一定會跌落去嘅。
咁好啦，咁探險完咁樣，咁都係半個鐘內嘅事啦嘛，就出嚟咁啊，上翻車咁好驚咁啊，我上翻車之後咧，咁啊去食嘢啦，食宵夜，跟住頂嗰個 friend 先講翻出嚟喎，佢即係成晚冇出聲嘅，咁啊去到嗰度食嘢先講翻出嚟，咁我就話哇唔係嘛乜咁啊。咁啊，係啊，即係我嗰個人咧就我 friend 嚟嘅，咁啊佢又唔似講大話，因為佢好少玩啲，即係好少去呢啲地方，好少講呢啲大話嘅，因為佢好正經嗰啲人嚟嘅。咁啊，佢咁講咯，咁但係嗰時咧係我哋其他幾個人都冇見到，係唯獨是佢有見到嘅啫。咁就係咯嚇，咁啊之後我都去過幾次嘅，其實之後去過2、3次，咁但係咧一泊低架車咧。我唔知啊，呢間屋嗰個人啦，即係都係派呢間屋仔嗰度啦。派喺呢度之後咧，就報串啦。咁啊，派喺佢條 driving 嗰度報串俾 Toronto Zoo 聽。咁啊，好快5分鐘、10分鐘就有人嚟趕啦。咁啊，趕落嚟走。咁後尾最尾嗰2次去都係俾人嗰間屋都拆咗啦。後尾就嗰幾年係咯。咁啊，即係我覺得係呢個屋就會有啲可能咯。咁但係其實都正常嘅，咁多年係咪先？有就一定有噶啦。但係你話 Oldfish 嗰度咧，我就覺得流流地咯，嗰個就。但係呢啲屋啊嗰啲咧，我就反而有少少感應到啦，但係又唔係好勁咯。咁所以咧呢度係有嘅，但係唔係咁講到咁咩咯，唔係講到咁誇張啊！哎呀咩沙快樂啊咁樣，即係我覺得呢啲荒山野嶺幾百年歷史係咪先係有嘅嗰啲屋啊，即係講啲屋幾百年歷史啊，係有嘅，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嘅。但係你話係咪惡意咧？係咪話佢阿媽咁殺咗佢咧？我呢個咧我就有保留啦，因為咧我啊上網揾過係揾唔到資料，咁啊係咯，嗰個人好似叫做 Susie， 唔係 Tracy 冇搞錯佢哋講到好認真㗎，佢哋Happy Birthday Tracy，No not Tracy，It's Susie，OK，但係講到好真嘅喎，但係又揾唔到嘅喎，所以咧呢度有間學校咁no trespassing private property 唔入啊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再去嗰邊睇下先。咁咧，上翻車度啦。其實 Oldfish 呢度咧，秋天嚟啦呢啲綠色啲樹啊變晒黃色啊，楓葉啊，好靚好靚㗎。我都以前嚟呢個放飛機放過，影喺上面影落嚟好靚嘅，不過又驚俾人周，即係唔係驚俾人周，即係你有雖然有牌有剩，但係你無端端咁樣有個人嚟逗你都唔好啦。嗱呢度咧有條橋嘅。又有一條橋，係咯，其實都係行嗰條橋有啲聲咁樣，但係其實冇乜特別啦。夜晚係會得人驚啲咯，因為黑啊嘛，有啲聲啊嘛。但係其實我覺得OK 嘅，冇乜特別我覺得呢一帶其實有嘢，但係就唔會話出嚟嚇你嗰啲咯。有肯定有噶啦，講真，周圍都有。咁呢度有一條橋，呢條叫火車橋，呢條冇嘢嘅。係啦，好多嘢㗎。講翻啲日頭夜晚嗰啲嘢，其實佢哋真係唔會分日頭夜晚㗎。佢哋要出嚟見你咁樣，你時運低，你係見到又見到。
因為我之前咧有一次咧就係4點零5點咧，個天都差唔多黑晒嘅嗰陣時，差唔多冬天3月幾咁啊。我下次先再講嗰個係咯，同埋長洲嗰度又係，我下次先再講啦。咁啊嚟到呢度先啦。我都唔知自己做緊乜所以我而家嚟咗呢一度，咁啊有個 parking 喎，暫時。咁啊呢度行下山，係行山嘅純粹應該。咁啊係咯，即係我覺得多倫多有呢啲地方咧就好多嘅即係感應到，即係我即係唔係話自己咩我 feel 到嘅。但係你話 Oldfinch 呢度咧，又真係唔係好 feel 到喎，係咪先？但係嗰陣時嗰間屋咧就真係有，就真係 feel 到咁我啲朋友亦都入到去見到有。咁啊喺呢度畫咩啊？Garbage truck。咁啊係咯。嗰度有一個人行山，我唔去行山，千祈唔好一個人啊！最緊要帶夠水最緊要帶夠通訊設備嘅如果唔係冇人應，就係咁咯。咁啊，雖然而家日光日白咁啊，其實即係夜晚嚟都係差唔多嘅，只不過夜晚同日頭嘅分別，即係嗰啲嘢日頭你都會 feel 到嘅。日頭真係嘅，你日頭咧同夜晚咧，其實佢哋唔驚嘅。你都話啲人日頭同夜晚係其實個人驚嘅，人驚夜晚多啲啫，係咪？其實嗰啲嘢就日頭夜晚都有嘅就係咁啦。OK，拜拜。